你真係熄我冷氣啊！我會好熱㗎喎。Hello，開始咗未啊？聽唔聽到我把聲？聽到啦。喺呢度聽到，我應該開咗 live。今次嗰個 setting 有少少唔同，所以需要大家去幫一幫手睇下啦。好，大家好啊，有冇聲啊？有啦，係大家好啊！今日呢嗰個設定有少少唔同，因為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下我哋近排都出咗好多呢個禪坐墊。咁其實除咗呢兩款之外呢，我哋都仲有好多坐禪用到嘅嘢嘅。咁所以今日就特登開 live 呢嚟同大家講一講嘅。係啊，咁好，大家都聽到啦。好啊，唔該晒你哋嘅comments。咁如果你都不嬲打開座嘅話呢，你都可以同我哋分享下，譬如你可能係通常一日之內你係幾點係起身啦，瞓覺之前啦，定係可能中間你都會打個坐啊，同埋你通常會打幾耐咁樣樣，等我哋大家即係等我哋知道下呢，原來我哋嘅客人群入邊呢，係咪都有呢個禪修打坐嘅習慣嘅。咁我哋今日咧應該大致上會有5款咧係想同大家介紹，咁同埋後面咧我哋都會可能講下點解我哋會設計咗一啲，譬如今次我哋會有新嘅月亮型㗎啦，點解我哋會設計呢一款咁樣樣啦。咁另外亦都會係同大家稍稍講下原來係因為坐姿上嘅關係，我哋會設計咗呢個，同埋有少少禪修嘅方法咁樣嘅。咁所以今日可能會比較長少少，我會盡量濃縮啦。咁如果講唔晒嘅嘢呢，咁可以喺 comments 嗰度話俾我聽，你仲想知道啲乜嘢嘢？咁我哋就盡量揾翻唔同嘅apps或者係 link 呢，係去同你分享咁樣嘅。係啊，咁樣如果你有禪修嘅經驗呢，可以同我哋分享下㗎。係啦，咁好，我哋就事不宜遲開始啦。咁其實呢，我哋如果喺漢禮最耐嘅坐墊呢，會係呢一款。咁呢一款呢，其實係我哋幫香港梅村寄買嘅一款坐墊啦。咁我哋就入邊係油甘子葉嘅。咁你會見到呢度會係一行禪師嘅墨寶嚟嘅。咁佢亦都可以作為一個手提嘅柄嚟用啦。咁同埋其實佢呢個袋仔呢，我哋覺得佢都呢個坐墊都唔錯㗎。佢呢度呢，仲會有2個袋仔，係可以俾你，譬如可能帶埋個頌缽啦，帶埋本書仔咁樣樣，咁就可以攞出去郊外咁樣樣，去到出面呢，就去打坐。咁其實點解會用到油甘子葉呢？咁如果知道喺香港嘅蓮池寺呢，就係香港梅村嘅修禪即係大禪修嘅地方啦。咁其實原來佢哋都有講過呢，佢哋就會覺得用油甘子葉呢係可能係好過蕎麥啦，又或者可能傳統可能有啲嗰啲叫做咩呢？椰絲木棉之類嘅。因為你如果有去過嗰度呢，佢都偏大自然嘅。咁如果係用蕎麥，如果冇製過，咩叫製過？可能要炒過各樣啦，咁就可能係會好容易生蟲啦。咁亦都有中醫師講過，原來蕎麥殼你如果唔知佢有冇炒過嘅話呢，坐得多原來係會偏涼嘅。咁所以喺梅村嗰度，佢哋就習慣會用油甘子葉啦。咁一嚟呢就會疏氣啦，就算係夏天坐呢，就都唔怕係會好熱啦。咁另外就係啦，如果講到熱嘅呢個問題，有陣時你會見到呢，可能嗰個坐墊會用一啲海綿又或者用絨布呢。點解有陣時佢又唔建議呢？就係因為夏天如果你係攞去郊外坐，你可能會越坐越熱。你明明已經坐咗20分鐘，就因為呢度好焗流汗咁令到你就離開咗嗰個比較心境平靜嗰個位，就好似有啲唔舒服喎，就會想離座啦咁樣。咁所以呢個係梅村嗰度同我哋分享點解佢哋會揀油甘子葉。咁油甘子葉其實又係乜嘢呢？咁其實以前都好多人呢攞油甘子葉呢係做枕頭嘅。咁其實佢就係一啲咁樣樣嘅葉啦。咁我哋而家就會見到可能係一
啲比較傳統啲嘅枕頭啊、賣被鋪嗰啲席啊，上環有好多呢啲鋪頭嘅。咁甚至乎呢，係漢禮對面呢，有間嗰啲家品店呢，就都有得買嘅。咁另外有啲裙褂啊嗰啲地方呢，我哋都見到會有得賣油甘子葉。咁有陣時大家嚟試坐嘅時候，可能都已經覺得佢好似好厚喎，太高喎。咁其實梅村或者我哋所有嘅坐墊呢，其實都有分內外兩層嘅。咁佢個內袋呢，就你可以直接就係打開呢，咁你就會見到係已經係油甘子葉㗎啦。等我企近啲俾大家睇下，已經係油甘子葉嚟嘅。如果萬一你覺得新嘅時候呢，佢已經係有啲高得滯，其實你可以倒啲出嚟先，咁等日後咧坐扁咗啲嘅時候，你咪唔使周圍撲，再去揾呢個油甘子葉，咁就可以直接加入去啦。咁樣係啊，咁外袋亦都可以拆出嚟啦，方便清洗。咁呢個就係我哋幫梅村係做咗好耐嘅油甘子葉嘅 cushion。咁點解我哋近排一嚟係因為我哋10週年啦，第二呢就係因為都多外國人啊，或者有啲高大威猛啲嘅，甚至乎可能我哋自己健師兄咁樣呢，佢要坐嘅時候，就算佢係金剛座呢，呢個嚟講呢，等我俾幅圖大家啦，就有少少似呢個嘅境況，就係一個好高大嘅人呢，佢要攞呢個 cushion 呢，真係好細粒啊！咁佢直頭喊我坐邊度啊咁樣，咁係基於呢個原因呢，我哋呢而家就做咗一個啱啱係呢2日先至 post 出嚟嘅，咁我哋叫佢做滿月輪嘅坐墊啦。咁如果你拼埋，你就會見到呢係足足大1倍嘅，係啦。咁高亦都係高咗嘅，咁其實就係想方便一啲高大威猛啲啦，同埋啲外籍人士可以坐到。咁好似譬如頭先講到嘅金剛座呢，其實就係唔係盤腿啦，咁係一陣間都會介紹到嘅，係好似咁樣夾住咁樣嘅，咁樣坐法，咁變咗用呢個滿月輪嘅呢一個呢，都會係比較穩陣啲。咁一陣間都會講到唔同嘅坐姿點解，其實佢最終嘅目的係要點樣樣。咁呢一款呢，就係我哋同瑞晴啦，咁瑞晴係我哋呢2年嘅 partner 嚟嘅。咁平時比較見到多嘅呢，佢哋就係幫我哋做圍巾啦，就係做嗰個長者啦，或者係有啲食啲麵線嘅時候驚到彈到成身用嘅一個飲食嘅圍巾啦。咁佢哋其實就係揾香港嘅婦女呢係去做圍巾嘅。咁我哋亦都係見到喺疫情期間呢，呢啲婦女其實幾乎停工。咁所以我哋就諗下有啲乜嘢係我哋一路想做而又可以幫到呢啲婦女嘅呢？咁就不如我哋就真係做其實漢禮第1年我已經想做嘅坐墊啦咁樣。咁所以其實呢一個坐墊呢，佢由揀布啦、車工啦、剪線喉啦，甚至乎呢啲嘅車花啦，全部都係由婦女佢哋一手一腳去做嘅。咁我哋呢啲車花呢，譬如呢個 logo 呢，會見到係一個人啦，咁佢係喺座山前面。其實都係想帶出咧 sit like a mountain 嘅意思，係希望我哋咧呢啲嘅禪修嘅坐墊咧，可以幫到你喺打坐嘅時候穩如山咁樣嘅感覺嘅。咁另外咧，瑞晴嗰邊佢哋真係好好，唔係淨係我哋俾啲尺寸要求俾佢，佢就做咯。佢係幫我哋諗晒，譬如啲拉鏈佢點樣染色係去配翻啲顏色啦。另外呢，我真心欣賞嘅就係呢個內膽啦。咁頭先大家可能會見到油甘子葉呢，其實佢真係都係葉啦。有陣時我哋買翻嚟嘅時候，仲會有好多枝喺入邊。咁其實我哋每次入嘅時候呢，有陣時你嚟到我哋鋪頭，可能見到我哋後台嘅同事個個踎喺度做嘢，其實佢哋就喺度揀緊啲枝出嚟啦。所以呢。以前嘅坐墊的確有陣時，你尤其是可能坐得耐呢，佢有啲枝會係透過啲布呢少少吉出嚟嘅。咁瑞晴嘅姜母呢，唔好誤會，唔係姜 B 嘅媽媽，咁啱都係姜母，都係姓姜嘅。阿姜太呢，就幫我哋呢好細心咁揾咗一啲內膽嘅布呢，
佢雖然好白淨啦，不過都因為可以洗，但係佢呢個布咧疏氣得嚟，佢有個密度係嗰啲樹枝係穿唔過，咁變咗你打造嘅時候，就算啲樹葉比較碎咗，都唔會拮親咁樣嘅。係啦，呢個就同大家分享下嘅。等我望一望有冇人喺呢度有 comment 想我哋回答先。好，暫時冇嘅。如果你有問題都可以喺 comment 嗰度寫俾我哋啦。咁我哋有同事會話翻俾我聽。咁我就集中先介紹你一個坐墊啦。咁去到最後如果有問題，我就統一一次過係去解答嘅。好啦，咁呢個就係滿月輪啦。咁點解我哋會叫滿月輪呢？咁其實喺藏傳佛教都會鼓勵，或者係我哋喺度觀賞一啲本尊嘅時候，我哋多數都會話本尊係坐喺日月輪上面咁樣嘅。咁所以喺我哋喺度諗緊呢個巨型嘅坐墊可以叫改咩名嘅時候，我哋都希望係傳達到一個希望你哋都可以好似本尊咁樣呢，係喺坐喺日月輪上面咁定嘅意思。咁所以我哋就改咗呢一個名啦，係啦。咁好啦，下一樣嘢呢，我就想同大家呢，就係介紹我而家坐住呢一個。咁我而家坐住呢一個呢，係鄭慧中老師嘅坐墊。我又俾大家睇圖先，睇圖會靚啲。咁如果以前有去開台灣旅行嘅朋友呢，咁尤其是食素嘅朋友，應該就唔會對呢個食養生房呢有陌生噶啦。咁你會見到我哋呢個圖呢度呢，食養生房一系列嘅坐墊呢，其實就係而家我身後呢一個坐墊啦。咁呢個坐墊有咩特別呢？係同我身上面着嘅衫啦，呢個布呢係同一個出處啦。咁就係鄭慧中老師去做嘅。咁佢入邊呢，就係我頭先提到嘅蕎麥殼。咁但係佢哋係製過嘅、炒過嘅，所以就冇唔會有好大呢個會坐得太涼呢個問題啦。咁呢個坐墊比較特別嘅呢，係你喺個圖呢度都會見到啦，就係佢嘅內膽。由於時間關係，我已經拉開咗拉鏈，等大家容易啲睇。咁你會見到呢，佢入邊其實呢係已經車咗一格格嘅。咁等你嗰個蕎麥呢，唔會因為你坐嘅時候或者搬嘅時候呢，就走嚟走去。咁所以呢個嘅功夫啦，就算係入邊你一層布都係鄭慧中老師，即係我而家身上着嘅布衣嘅布去做嘅。咁所以成件事就好疏氣，好舒服。就算好似食養生房擺喺戶外度用呢，佢哋都唔怕係會長蟲或者係坐到好熱嘅。咁尤其是呢，我哋呢一套其實係同菩薩寺攞噶啦。咁所以其實你去到菩薩寺，佢哋坐嘅蒲團都係呢一嘅。咁我哋咁大家都知道菩薩寺嘅所有嘅物品呢，就係全部都係全數捐去尼泊爾嘅三美學院啦。咁今日其實啱啱菩薩寺亦都出咗個 post， 咁尼泊爾同埋印度嗰邊就其實情況都幾嚴峻啊。咁師傅而家都喺尼泊爾嗰邊呢，就籌募緊經費，就係去捐去買呢個製氧機同埋簡單嘅床嘅咁樣，係啦。咁呢個順帶一提嘅啫，係啦。咁呢個就係個坐墊啦，鄭老師嘅坐墊。咁鄭老師嘅坐墊呢，因為全人手做啦，咁就通常係需要預訂嘅。咁如果有興趣可以上嚟看嚟試坐咗先啦。咁如果係啱嘅話呢，咁我哋幫你訂，一般就係2個禮拜就可以到香港噶啦。咁點解我會講咗個坐墊先呢？因為其實我都想同大家再嚟就係介紹呢一個木櫃椅啊。咁其實一般嚟講，我哋就好，你會見到漢禮好少去處理下面嗰塊，即係呢個方墊，因為香港地方細。咁其實我自己打造，我都係可能用翻自己屋企瑜伽席或者就咁真係喺地下咁樣嘅。可能但係啱啱開始打造嘅朋友可能會覺得，哎呀，直接揞個膝頭哥喺個地板嗰度好似唔舒服喎咁。呢度我都想提一提，因為我都聽到有朋友上嚟請坐墊嘅時候，佢會話佢喺床上面就坐呢個坐墊。除非你嗰張床係好硬身嗰啲木板床啦，一般都唔係好建議嘅，因為始終可能佢係海綿或者係我哋都係坐嗰啲彈弓床嘛。咁你變咗
本身個坐墊係想幫你挺起個成個上半身嘅，等你個腰背豎直嘅。咁但係你坐咗喺床褥上面呢，其實又凹翻落去，咁其實就做唔到嗰個腰背豎直嘅呢一個坐姿啦。咁所以其實都係最好係喺地板上面。如果你覺得韌嘅，咁就真係不妨揾簡單啲入門啲，我覺得唔使一定要花錢去買個坐墊啦，即係呢個方形嘅叫乜嘢咧？我突然之間唔記得咗添，方墊啦。咁其實用呢個瑜伽席其實都可以嘅。咁而家我想示範嘅就係呢個跪坐嘅呢個跪椅啦。咁我哋一般頭先有講過叫做金剛座。咁其實我哋無論係盤腿或者係金剛座呢，我哋個重點係想令到我哋個下盤呢，起碼有3點着地嘅。譬如呢，我哋可能喺盤坐嘅時候呢，咁一個係我哋個臀部啦，咁坐穩咗喺個 cushion 度啦。咁我一陣間可以側身俾大家望下嘅。咁其實我哋一般坐坐墊呢，就唔會係坐晒落去嘅。你見到後面其實仲有位嘅，係啦，仲有位喺呢度嘅。咁另外呢，我哋就係想點樣呢？除咗我哋個盤骨坐咗落去個坐墊之外呢，就係兩個膝頭哥呢，其實就係着地嘅，你係撐得住佢嘅，係啦，咁就變咗係3點着地。就好似 tripod 或者係啦，好似相機嗰啲3腳架呢，有3個腳呢，好穩咁樣喺個地下上面，咁令到你個下盤穩陣。因為我哋頭先都講過啦，咁我哋都係希望打坐嘅時候係有坐如山，因為你係可以如如不動，就算有乜嘢喺你前面出現發生你係好似如是觀，你係睇到、知道、覺知，而唔會俾佢去影響到。無論係心境上同埋形態上，因為你形態其實係會幫到你入邊去平靜，即係你出面越穩陣。我記得以前有人講過，寫毛筆都係你下盤越穩，其實你啲字就越正嘅，即係我都聽過咁樣嘅講法。咁所以其實無論係盤腿啦，又或者係一陣示範呢個跪椅呢，都係有3點着地，令到你嗰個下盤呢係穩陣。咁從而你淨係需要調整你嘅上半身就可以啦，咁樣。咁呢個跪椅呢，我會其實你嚟到看禮嘅時候，如果你要試呢，都可以同我哋講嘅。咁你可以都係用翻我哋呢一張方墊啦，咁你可以墊住個膝頭哥冇咁痛啦。咁除咗鞋會好啲啦，如果唔係嘅話，你會棘住咗個跪椅啦。咁呢個跪椅呢，其實我哋都係同香港新生會呢係合作嘅。咁新生會係一個係精神復康嘅機構，咁所以佢哋就去到嗰個工房嘅時候呢，工場嘅時候呢，佢哋就負責幫我哋鬥木嘅咁樣。咁呢一個呢，佢會摺疊式噶啦，咁同埋會有個套呢，俾你方便攜帶嘅。咁打開咗之後，將呢度上鎖，係啦，呢度咁樣呢，咁佢就穩陣噶咯喎。咁我哋要做嘅嘢呢，就係將佢擺喺我哋個腳後面啦。係啦，咁樣擺好咗之後，斜面呢係向自己嘅。咁你坐落去之後呢，咁咪就盤骨會係穩定啦。然之後兩個膝頭哥都係穩定。咁呢一個嘅坐姿呢，係適合一啲盤唔到腿啦，又或者坐骨神經係可能長期坐會有刺痛嘅朋友可以啱用嘅。因為其實佢所有收唔到係咯，收唔到音㗎，你唔使驚。哦，你話佢哋，係啦，咁就係3點着地啦，咁啊會係幫我哋個髖關節啦，同埋呢個叫做係啦，如果有坐骨神經痛嘅人呢，就好適合用呢一款嘅，係啦，咁啊適合盤唔到腿嘅朋友啦。咁呢個跪椅呢，你喺網上面睇呢，係會有2個高度嘅，咁其實佢爭喺邊呢？佢爭係喺呢一個高度。
係啊，咁就爭少少嘅啫。咁所以如果有興趣請呢一個跪椅嘅朋友呢，我哋都歡迎你係上嚟我哋門市係去試咗先嘅。係啦，咁可以，因為我哋呢一個坐墊不嬲都係擺喺個書架下面。唔使唔好意思同我哋講聲，咁我哋幫你鋪一鋪，可以真係喺地板嗰度試就試得最真啦咁樣。係啊，咁我睇一睇有冇啲乜嘢需要回應先。好，暫時都未有嘅，咁我繼續努力。係啦，咁接落嚟呢，我就想同大家呢係講下我哋呢個紫色嘅圓月啦。咁呢個圓月呢，就真係需要好似頭先咁樣再講多啲關於坐姿啦。咁頭先就講咗係點解會係盤腿或者係金剛座，就係令到我哋嘅下盤有3點着地好穩陣。咁我哋只需要係調整上半身就可以啦。咁其實無論係咩宗派呢，大致上都係建基於佛陀嘅毗盧七支坐法。咁如果你識寫呢個毗盧七支坐法，你可以喺我哋個 comment 寫一寫。咁我如果你係請呢個坐墊嘅時候，我哋送一包油甘子葉俾你啊。咁就係啦，係啦。咁毗盧七支坐法呢，其實係佛陀教我哋打坐嘅時候要準備嘅7個，好似係開門7件事咁樣啦，即係你打坐前要注意嘅7樣嘢。咁係邊7樣嘢呢？亦都係導致到我哋會想設計呢一個月亮形嘅坐墊嘅。咁你會睇到啦，呢度都係會有我頭先講到坐如山個 logo 嘅，係啦。咁其實就好似頭先一開始所講啦，咁我哋就係唔需要成個坐墊坐嘅，同埋呢，如果你覺得太高，我哋係特登裝多啲俾大家嘅。如果你覺得嗰個油甘子葉係太多的話呢，你可以係喺請返屋企之後呢，你倒一啲出嚟先，等第時你覺得嗰個坐墊扁咗嘅時候呢，你先至係去補返就可以噶啦，係啦。咁亦都好似頭先咁講啦。咁其實毗盧七支坐法咧，第一樣嘢就係盤腿啦。咁如果你盤唔到腿嘅，可以好似我咁樣啦，散盤，即係前後腳咁樣其實已經好好噶啦。如果日後可以嘅話呢，你就先至係單盤啦。咁單盤有個小建議俾大家就係呢：如果你即係輪流單盤，你今日係右腳單盤嘅，你聽日最好就係換嚟左腳咁樣，咁令到你個盤骨會係平衡翻。如果你長期單右邊或者單左邊呢，都會有陣時可能令到你盤骨歪咗都唔覺嘅。係啊，咁所以就最好會留意翻自己個習慣。今日係單右邊，聽日就單左邊。咁最後就當然係 full lotus pose 咁樣啦。咁就無謂喺度獻醜啦。咁係啦。咁呢個就係第一支，即係毗盧七支坐法7樣嘢嘛。第一樣嘢呢，就係調整咗嗰個坐姿啦。咁等你係個下盤已經穩定咗之後呢，咁通常我哋就係會要求腰背豎直啦。呢個就係第2點啦。咁第3點就係放鬆膊頭啦。咁放鬆膊頭呢一點喺香港都我覺得幾得意嘅，因為通常叫人放鬆膊頭呢，你喺寺院或者好似我咁樣啦，今日做咗一日嘢，其實都係攣咗噶，自己唔覺嘅。咁同埋呢，你會見到你喺寺院叫人哋放鬆膊頭，其實佢哋全部都仲係咁樣縮起嘅。因為喺香港人嗰個距離太緊，我哋慣咗要防備，好犀利啊！咁所以如果係真係要放鬆膊頭，有一個方法我喺瑜伽班度學到，我覺得都幾好用嘅，就係當你要放鬆嘅時候，可能就縮晒上嚟，然之後好大力放翻落去，呢個先係放鬆嗰一下最放鬆嗰個位置咯。你頭先如果有留意嘅話，其實可能我都縮咗上嚟嘅，但係放鬆原來係咁樣。係啦，咁然後呢，就係呢個第3樣啦。第一個係盤腿，第2個係腰背豎直，第3個就係放鬆嗰個膊頭啦。然之後呢係手結印。
咁呢個就好睇係邊個傳承啦。有啲呢仲會好着重下要左手搭右手啊，右手搭左手啊，有啲啊要定印啊，要好似個波形啊，要好似橙形啊，咁甚至乎可能係譬如梅村咁樣就自由啲嘅，甚至乎可以擺喺大髀啊，擺喺膝頭哥啊，咁樣都 OK。不過呢個就睇你傳承同埋以舒服為主啦，咁樣咁所以呢個如果你係有跟開唔同嘅道場，就跟翻你道場嘅做法就係最好嘅，係啦。咁然後呢，呢個就係第三樣嘢啦，唔係第一係坐姿，第二樣嘢係腰背豎直，第三係放鬆個背脊，第四係結印啦。咁然後呢，就係呢，係要稍稍係收埋個下顎，好似要做雙下巴咁嘅動作嘅。咁呢個動作係做乜呢？其實佢係想令到你呢個頸呢一度呢，係同你個腰背一樣係成一直線嘅。咁有講過呢，即係我聽啲師傅講呢，其實呢一個成件事係想我哋嘅一個中脈係呈最正宗嘅狀態，唔會係因為我哋嘅姿勢而令到佢有 blockage， 即係有阻滯啊。咁如果我哋嘅中脈越通呢，其實我哋打坐學嘅時候就越唔會咁容易瞌眼瞓嘅。咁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幫我哋坐得耐嘅方法同埋坐姿嚟嘅。咁係啦，咁然之後呢，收埋個下巴啦。咁另外呢，就係第六樣嘢就係脷頂上顎，就係條脷呢要輕輕地頂住個門牙後面嗰個位度啦。咁我以前喺佛學院嗰度學呢，老師就話呢，你如果條脷頂喺門牙後面呢，你會發覺會不斷有口水分泌，所謂生津啊，生津止渴個生津啊。原來你嗰個脷呢頂喺個門牙後面，輕輕頂得噶啦，佢會不斷生口水。就係你點解啲高僧大德可以坐幾日唔食唔飲呢？就係靠飲呢個口水，同埋佢會原來呢個津液呢係會幫我哋降火嘅。咁所以你喺打坐嘅時候有呢個生津咗出嚟之後呢，你飲埋落去呢，不但令到你冇咁餓之餘，就係會令到你降火嘅咁樣。係啦，咁最後一樣嘢呢，就亦都係睇你嘅門派啦，就係隻眼啦。咁就係有啲就係話係雙眼微閉啦，有啲係可能係輕輕注視住，好似日本咁樣，就可能前面有一個蠟燭啊，或者係一個月輪啊，你要望住。咁眼睛雖然有開有閂，但係多數呢都係會叫你呢，就算望住一樣嘢呢，都唔係掘住嘅。係將個視線好輕柔咁放喺嗰個物件，就算係眯埋眼呢，你都係好放鬆咁將個眼球好似係喺個眼窩度休息，係好將所有嘢放輕柔嘅。咁呢個就係毗盧七支坐法。咁再重溫一次呢，第一個就係盤腿啦，第二個就係腰背豎直，然之後放鬆膊頭。跟住就係我哋可以係稍稍係收埋我哋嘅下巴啦。咁係仲有係打結印啦，或者係雙手放鬆係擺喺大髀上面啦。然之後脷頂上顎就講咗啦。咁然之後呢，就係雙眼微閉。咁係大致上係呢七樣嘢啦。睇下我有冇錯咗。如果錯咗嘅話，我喺comments 嗰度寫翻俾大家都可以嘅。係啦，如果你哋有想知嘅話，或者想知呢個名，你可以喺 comments 嗰度寫翻就係邊七樣嘢啊，咁我會 list 翻出嚟俾大家嘅。咁就係盤腿、腰背豎直、結印、放鬆膊頭、收下巴、脷頂上顎同埋隻眼放鬆咁樣樣。咁呢個就係嗰個重點啦。咁點解我哋要設計呢個圓形嘅半月形嘅 cushion 呢？就係頭先有提過啦。我哋坐 cushion 嘅時候呢，其實你會見到我係冇坐晒嘅，係大致上係坐一半啦，1/3到啦。咁反而佢前面呢，因為嗰個月亮形少少月牙嗰個位呢，會幫我去 hold 到臀部同埋甚至乎少少大髀呢個位，令到我呢個空間冇掂到地板呢個位呢，就更加有承托力，咁我就更加可以坐得穩啦。咁所以我哋而家嗰個油甘子葉呢，係有比多嘅，所以你可能試坐嘅時候會覺得高咗少少，但係就係方便你第時唔
使即刻咁快去撲呢個油甘子葉嘅。咁所以呢，就係特登入多啲啦。咁你請到翻屋企嘅時候呢，你不妨可以就住你自己適合嘅高度倒啲出嚟，咁第時要補嘅時候呢，你就可以隨手可得呢個油甘子葉啦。咁頭先一開始有講過啦，咁都想同大家係講少少禪修嘅方法。咁坐咗喺度啦，咁究竟要做咩呢？咁通常一開始會如果有參加過德格嘅禪修活動呢，開心禪咁樣呢，咁你就會見到佢哋都會以鎖緣境。咩叫鎖緣境呢？就係以我哋嘅觀感呢，其中一樣嘢去鎖住，即係佢嗰個鎖唔係鎖住嘅鎖啦，係所有嘅鎖。但係譬如係聲音嘅，我就專注喺個聲音度，我就聽下呢個空間有幾多種聲，我就打坐嘅時候就專注，有人講嘢聲，有冷氣聲，有電子聲，有冷氣機聲，自己喺入邊就猛咁係聽呢啲嘅。咁呢個係課用聲音作鎖緣嘅禪修方法。咁另外呢，亦都會有啲好似頭先所提到嘅啦。咁用景觀啦。咁譬如你可能參加個千人禪修呢，咁佢哋會攞住個蘋果叫你望蘋果啦。又或者可能有啲人好似玩過係咪 Switch 定係唔知乜嘢呢？打機都有㗎，叫你望住個蠟燭。咁嗰個都係日本嘅禪修方法啦，望住月輪啦，呢個係從視覺嘅着手㗎啦。咁比較多人知嘅就當然就係數息啦。數息其實就係數息，息就係我哋嘅呼吸係啦，一個字下面一個心嗰個，咁息即係我哋嘅一呼一吸咁解。咁所以比較多人識嘅就係數息。咁數息亦都係唔同嘅地方會教你唔同嘅方法啦。咁一般嚟講呢，就係你打坐之後呢，就慢慢將外面嘅感官收翻入嚟，就淨係專注喺自己嘅呼吸上面。咁可以呢，係每吸氣嘅時候數1，呼嘅時候唔數，再吸嘅時候數2。如是者你就由1數到去10，咁去到10嘅時候就重新 reset， 又由1數到10。咁你冇睇好似好簡單喎。初時嘅時候你會因為掛住數呢，慣性呢，就1、2、3、4、5、6、7、8、9、10、11、12、13、14。點解我數到14嘅？你會不知不覺間係數過咗，但係呢個就係個過程啦。由你不知不覺數到好遠，去到你後知後覺數到14先發覺，去到你好知道好清清楚楚自己數到邊，再嚟個咁樣嘅咯。咁就如果發現自己數錯咗呢，係正常嘅，因為我哋個腦本身個 function 就係俾我哋諗嘢嘅。咁所以我哋只不過係想訓練佢係唔好成日係 autopilot mode， 我哋想多翻少少自主，唔好成日都係俾自己情緒或者慣咗佢自己個飛行模式咧，佢自己去運作，多啲係我哋自己了了分明自己做緊乜嘅。咁呢度我唔同大家分享咁多個原因，係因為真係坊間有太多唔同嘅方法，亦都係好好嘅方法，甚至乎係唔同道場自己做嘅 apps 短片啦。咁如果有興趣嘅，你可以話俾我聽，你想知多啲邊一種嘅禪修方法，我哋去揾翻即係唔同道場佢哋拍嘅，或者係佢哋嘅 apps 嘅，咁我哋就翻你想用邊一種嘅方法，我哋就介紹俾你。咁甚至乎而家亦都有好多嘅道場呢，出咗一啲手機嘅程式呢，係直頭係有指導禪修啦，變咗你可能真係個腦好忙嘅，即係我真係做唔到呢啲自己靜落嚟去數數目嘅。咁亦都會有啲指導禪修，譬如可能一呼一吸間佢會教你係專注喺邊度啦，去覺察啲乜嘢嘢啦，可能喺呼吸之間係做一啲乜嘢嘢嘅禪修或者係點樣覺察自己嘅身體嘅痛又或者係同父母嘅關係呢一類嘅指導禪修都有嘅。如果有興趣呢，就可以喺 comments 嗰度話俾我哋聽，咁我哋就喺會回應翻介紹翻
相對應嘅方法俾你。咁我覺得咁樣係最直接，由法師去教你係應該係最好嘅。咁所以呢段期間呢，歡迎大家上嚟試坐我哋呢一系列嘅坐墊啦。咁同埋如果係想再知多啲嘅，咁話喺 comments 嗰度話我哋知，咁我哋就再同你介紹。咁今日呢就差唔多啦，多謝大家，拜拜。我不如我望下仲有冇嘢問我先。Kitty 啊，哎呀 ，hello 啊 Kitty，你好嘛？你都要記住打坐喎，瞓喺度都打到坐㗎。幫佢集下氣先。Kitty 係我哋喺英國嘅一個朋友，亦都係之前喺我哋呢度教禪嘅 Kitty 啦。我哋嘅中東亞曼乳香都係多得佢嗰陣時，佢老公喺中東嗰度返工，喺嗰度 station 嗰度幾年，佢哋幫我哋揾翻嚟嘅。咁而家佢就喺英國呢，佢係中咗 COVID-19 嘅，佢係中咗係啦呢個COVID-19 呢，咁住咗喺醫院度都2-3個月㗎啦。咁逐漸康復中，但係因為佢本身身體都唔係咁好，而家都有併發症。咁所以希望如果今日你聽咗我哋呢個坐3分鐘又好，坐1分鐘又好，咁就都可以將呢個平靜呢一個祝福可以回向俾 Kitty， 希望佢早日康復。咁Kitty， 我哋都希望你快啲翻嚟看禮，同我哋一齊坐。好，係咁多，拜拜。好多人拜拜啊！